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唔知大家知唔知我拍片呢一日係咩日子呢？冇錯，就係萬聖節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嚟玩呢個 Stark Survey 2。咁點解一嚟就玩2咧？就係因為我唔想玩1咯，就係咁簡單。OK，咁佢呢隻 game 咧就有雙人模式啦，同埋單人模式嘅。咁我哋就玩單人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幾時有驚過啊，大佬！咁啊，Hello First Gym，歡迎嚟到我哋學校啊！咁啊，佢要翻我嘅班房喎。喂，等陣先啦，呢度係發生咩事？啲音樂好愉快喎，呢個都唔係恐怖 game 嚟㗎嘛？呢個，哇！你個屎忽生喺個嘴度，點解佢啲樣咁油？點解咁鬼多人拍拖？喂，點解唔採取啲禁止拍拖嘅政策？你知唔知道？你睇呢條友啲單身狗幾慘，而家逼東個 locker， 然之後仲好似佢個樣好似真係以為呢度係真係有個女仔咁樣咯。點解啲牆咁鬼死污糟？Please open the door and take a seat at the computer to start a survey。但係我就唔住先啦，我想睇一睇，咁我睇下啲畫。Target country 愛爾蘭，呢間房有啲咩㗎？呢個咪我？喂，有冇聽到嗰啲奇怪嘅聲？咁啊，識坐一定坐最後㗎啦，你哋啲契弟仔自己慢慢坐前面，我一定坐最後嘅。First Gym log in 喎。我哋而家要開始調查啦嘛，但我唔係好想咯，不如我整個 PPT 先。唔使咁撳到添，試下冇所謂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先啦，係啦。因為 low 嘅話應該會俾人踢出去噶啦。我中唔中意讀書啊？我唔喎。唔 enjoy 睇戲 OK 嘅。有冇寵物？如果我父母計嘅話，咁我會話係咯，但係我就冇啦。要發現更加多嘅嘢喺我身上面，譬如發現到我有幾長，我未大過13歲，我差唔多14啦，所以都算係我今年14噶啦。我咪叫 First Gym，你都傻啦，呢個遊戲名嚟啫嘛。我係咪喺電腦玩？係啊。嗱，我個人咧就從來都唔做功課嘅，所以咧我會話我冇唔記得，因為我咧係唔會直情唔做嘅。有嘅，俾人打嘅份。佢問話，我覺得佢會唔會報仇？我就覺得咧，佢冇乜可能啦，除非佢飛過嚟愛爾蘭揾我報仇。問好。乜鬼嘢，大佬？佢話叫我檢查一下個廁所，大佬，我冇睇錯，呢個報警係咪假㗎？咩事呀？楚門的世界，廁所有乜嘢睇啊？喂，其實我哋係咪俾人留咗堂？點解冇晒人？有咩睇啊？喂，有人喺裏面屙緊屎啊！首先洗手盆唔係喺呢度咩？咁咩聲嚟㗎？呢啲係？哇，你好，哇，大佬，大哥，呢啲就嗱，我就冇聽到嘅。咁問我有冇見過啲咩奇怪嘢？喺學校嘅嗰個廁所嘅鏡嗰度，我上次見到我同學條章，佢問我有冇啲咩恐懼症，咁啊其實咧我就有嘅，我畏高嘅。佢話所有人都離開晒，佢話我係咪感覺自己喺個危險嗰度？我覺得我而家都幾危險啊！佢喂大佬，呢啲把戲你都想呃到我，大佬？有人講過啦，你個 Roblox 嗰啲會咩㗎嘛？記錄㗎嘛？咩上次去咗都柏林啊？乜鬼嘢好靚啊？佢話會放我翻屋企嘅咯，大佬，我就直接走啦。我問我係咪自己一個？喂，係啊，嗱，成間房一個人都冇，大哥，我就係自己一個喺嗰間房啦。鬼嘢，有啊。佢話我望住個熒幕，佢就唔會做啲咩喎。你話有冇感覺到我有人喺度望住我後面？鬼有人啊！收皮，真係呢啲真係冇乜鬼嘢。你有冇檢查過你嗰對門係咪 lock 住啊？喂，大佬，我根本都冇 lock 過，大佬。乜鬼嘢事？頭先無啦啦會聽到人敲我門咁樣，黐線，即刻閂鬼咗佢先，傻啊！佢話乜鬼嘢？就算你 lock 咗，佢都可以入到嚟。然之後有啲乜鬼嘢聲？佢話嗰個燈好似壞咗咯喎，叫我翻去，話呢度完全唔安全啊！而家乜鬼嘢做咩？喂，
都話留人堂㗎啦，呢啲咁嘅契弟真係大哥，你係有鬼嘅就快，我唔理啦，我而家跑㗎啦。佢隻鬼唔會後唔出嚟，哇！黐乸線真係，仲想嚇我，撳咗30幾下咯，大佬撳死咗隻鬼喎。佢話咩？佢話而家暫停咗啊！你個唔俾你玩啊，咁啊保護你個 account。如果你相信呢個係錯誤嘅話，你可以試下繼續嘅。咁點啊？咁我繼續咯，黐線，仲唔繼續？佢話我翻到屋企啦。佢話嗰個電視仲係着嘅喎。佢話我一定係唔記得咗刪。咁然之後咧，佢話有啲咩又係嗰啲咩 FBI 嚇人嗰啲咁啊。佢話呢段時間咧就lock 你自己間房度啊，封鎖你所有嘅出口，揾一個角落瞓低，同埋唔好回應任何人啊。除咗你屋企人之外，同埋唔好睇你自己身體嘅任何一 part 或者係塊鏡。如果你覺得你唔安全嘅話咧，就控制你自己嘅話，佢話叫我哋唔好驚。我話大佬，你而家咁樣發放啲咁嘅恐怖資訊，你叫我哋唔好驚？乜鬼嘢閃光彈？喂，呢個咪嗰個佢個遊戲第一集嗰個位，乜鬼嘢垃圾 game？覺得咁鬼垃圾，一啲都唔恐怖。哇咩料？頭先我哋門唔知咩時候開咗，傻傻地真係，成日都唔知道搞乜鬼真係，唔通真係有鬼入咗嚟？唉，不過唔講啦，今集真係呃咗你哋一條片啦，咁就今集就係咁多先啦，咁啊，see you guys，拜拜。哇！哇！我屌啊！乜撚嘢啊？哇！佢幾時有呢幅相㗎喂？鬼嘢！邊鬼個同我單㗎喂？